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。我哋睇爪哇島一個旅遊景點，我哋嚟睇日出啊！個日出咧俾舊雲遮住咗。嗱，呢個咧呢個山好出名，佢個印尼名叫做咩啊？Sindoro。Gunung Sindoro， 即係善導羅山咯，最高最大嘅佢，好多人啊！你睇下，啲人有啲都走咗啦，因為佢哋跟團嗰啲咧唔可以逗留咁耐啊。呢一個就係玻璃橋，玻璃橋唔可以逗留咁多人。我唔敢上去咯，驚畏高啊！嗱，好多人喺度啊，好多人。跟住佢嗰邊咧，呢個邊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係啊，老公。老公？你係邊個老公啊？你係邊個老公？我個老公？唔可以講全名吓？唔可以講全名吓？我老公。Apa sih? Nggak ngerti。嗱，嗰邊咧，另外咧就係一個公園，咁都要入場㗎。佢入場咧，15,000蚊嘅印尼盾，對比翻個匯率啦，都係大約都係8蚊雞港幣啦。我哋過嚟呢邊都係散下心，享受呢邊嘅生活。Sorry 啊，有啲咳，享受呢邊嘅生活。其實今日天氣都幾好嘅，只不過好凍啊！呢邊係印尼嘅爪哇島，叫做 Dieng 嘅印尼文叫 Dieng。咁呢邊咧，我問過啲即係呢邊嘅當地人啦。佢話呢邊係冇夏天㗎，得冬天㗎。最凍咧係8月份，咁而家咧係6月份，所以凍到咧個人好乾燥，好乾燥。我哋呢度噴咖啡，跟住炸嗰啲肉丸啊。OK 啦，係咁多，多謝晒。